8歲，我想一個人同我個姐姐話佢唔得，唔想佢，我好錫佢，不過我唔中意唔靚。如果人話我唔係好靚，我喊，我喺廁所咁喊，同我喊。我姐姐佢個眼睛唔可以大啲，不過唔係媽咪話我哋唔要小個眼睛係唔靚，不過大眼睛媽咪話我哋唔要佢覺得佢可以睇到你對眼睛，佢話唔可以睇到你個眼睛。我個姐姐係出邊同埋係睇到中國人，佢唔明白，佢唔可以明白。不過佢話係好，我哋係英國人，我哋唔要中文。我就姐姐想佢個，不過我哋唔要。佢話佢話佢係靚，不過我哋知道佢講大話。